家嫂啊，其實翡翠手鐲喺源頭真係唔係好貴嘅咋。我梗係知道啦，喺呢度沿途批發嘅小價位都可以買到好多平靚正嘅手鐲啦。就係咯，但係好多姊妹佢哋都唔知道啊。咁我哋呢就一定要話俾姊妹們知道先得啦。係啊，就好似呢條情底圓條手鐲咁，性價比幾高啊！中意厚裝大氣嘅姊妹就千祈唔好錯過呢條咁厚裝、種水咁好嘅情水手鐲啦，滿圈都係底子乾淨，而且種水色都非常均勻嘅。後生戴住顯氣質，成熟嘅姊妹戴就顯貴氣。我呢度仲有大把平靚正嘅批發手鐲，可以慢慢揀。咁我要話俾所有姊妹知道啦，費事佢哋喺出邊買貴咗啦。咁就啱啦！喺呢度買一條都係批發價，大把手鐲俾你哋揀㗎喎。咁各位姊妹感興趣嘅話，想過嚟慢慢揀嘅話，就記得留低個圈號啦。